搓手液只能夠清潔皮膚嘅表面，我哋心裏面嘅罪孽同污穢，只有靠着主耶穌嘅寶血，只能夠洗得乾淨。我哋要悔改歸向主，就能得着潔淨，罪得赦免。我哋感謝讚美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歐積搓手液套嘅方法。你只要用翻你喜愛公仔嘅顏色，咁加上一啲嘅少少嘅特徵呢，咁就成為一個好靚嘅搓手液套啦。送俾朋友，提住佢時時要清潔雙手，實在係一件好有意義嘅禮物。就算勾俾自己用都可以。係咪好靚呢？咁我哋依家即刻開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將黐住冷球嗰條冷呢擺喺面，然後呢將佢放喺中間，抽一條線上嚟，將支鈎針索實。嗱，掹長嗰條線呢，佢就會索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手掌揸住條線。無名指同尾指呢，就夾住條線，翹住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呢，就撳住呢個裂。咁呢，鈎針擺喺條線前邊，由內至外勾條線上嚟，過咗呢個圈。咁呢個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呢，一共要勾12鎖針先。嗱，而家有一針啦，跟住2、3、4。而家呢，我哋勾完12針呢，我哋就要度下呢個樽蓋呢度環繞一圈。咁呢，我哋係要雙數嘅。嗱，如果唔夠呢，你就勾多2針啦。嗱，差唔多啦。咁你就度下你自己個樽啦，因為個個樽都唔同嘅。咁然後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將個圓圈連接埋一齊啦。就喺第一針咁呢。喺呢度將支鈎針穿落去，嗱，呢條線擺好啦，撳住呢啲鎖針，咁呢，我哋就鈎針向後拉條線，過咗一條線先，然後再過呢條線，咁呢就叫做引拔啦。咁我哋引拔完呢，就可以喺呢一條線嗰度扣一個記號針，就一個鎖針咯，就然後呢，我哋喺呢啲鎖針嗰度勾短針啦。嗱，第一針喺翻呢個引拔嗰個位置嗰度落嘅。咁呢，短針係點呢？就係穿支鈎針落去鎖針度勾條線上嚟，然後當鈎針有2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。咁呢，下一針咯喎，嗱。喺呢度啦，斜斜地穿落前邊嗰度先，然後鈎針向後勾上嚟，然後呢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呢，一共呢就勾晒呢14針先，因為我呢家呢係14個鎖針嘅，咁我勾咗14短針咯喎，咁我就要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個記號針度數第一。呢個位呢條線，然後呢一個鎖針好細嘅，咁啊第2個位喺第3個位，即係第1短針前邊嗰2條線，將支鈎針穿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過咗條線啦，再過埋呢條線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個記號針扣翻上呢條線嗰度。打圈呢，我哋就要引拔完一個鎖針，就要隔1針加針啦。咩意思呢？即係第一個窿，嗱，要喺引拔嗰個窿嗰度落翻第1個位置，勾1短針先。好啦，第2個位置啦，我哋就勾2短針咯喎。嗱，首先勾咗1短針先啦，然後喺同一個位置又勾1短針啦。咁呢就變咗1、2。下一次呢，就又係1咯喎，隔1針加針啦，1、2、1、2咁啦，咁就勾完呢一圈啦。下一圈呢，我哋呢又係咁啦，每次引拔完1個鎖針先。咁呢一次呢，
就隔2針咯。嗱，落第一針嘅時候呢，我哋要喺翻引拔呢個位置1啦，第一個位置1針，第二個位置又係1針，就1、1，好啦。第3個位置我哋要加針啦，就2針啦，1、1、2咯喎。嗱，勾咗1針，再勾多1針，咁啊變咗2針啦。咁又係用呢個辦法，1、1、2咁樣勾埋呢圈啦。好，勾完呢一圈呢，嗱咁就套落去，咁樣啱位咯喎。咁我就唔使再加針啦。然後呢，又係咁咯喎，引拔完一個鎖針啦，記住。咁呢一個位置勾翻1針啦，係啦，一直勾到呢個樽嘅高度啦。咁我哋呢勾到咁上下呢，就可以轉顏色嘅。咁首先呢，就喺引拔呢個位度勾新嗰條線啦。咁我哋就要留長翻少少嘅，如果唔係佢會甩嘅。咁呢，就喺呢個位引拔啦，將新條線引拔上嚟。好，然後呢，就將新舊2條線呢，就綁翻個裂啦，因為驚佢甩。咁再綁多1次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用新呢條線呢，就繼續勾啦。咁勾到呢，同樽嘅高度一樣。OK， 嗱，而家呢，我就勾到嗰個樽嘅高度啦。咁就可以啦，就勾個手環啦。咁呢，嗱，首先呢，又引拔完呢一個鎖針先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勾3針短針先啦，1、2、3，好啦。然後勾完呢，我哋就勾一個鎖針，就反轉咯喎。咁呢，就喺隔離嗰個位置勾短針啦。咁勾1、2，咁就又係咁啦，一個鎖針，然後循環咁勾啦。嗱，第一個窿唔係，第二個窿先至勾落去。咁呢，呢度呢，最尾呢個位置又勾1針。咁總之呢，就係1鎖針，2短針，係啊。咁呢，就勾到你想嗰條帶幾長啦。我哋勾到所需嘅長度呢，嗱，結尾嗰行呢，就係喺入邊嘅呢條帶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勾嗰個扭門啦。咁個扭門呢，我哋就勾幾個鎖針啦，6個啦。然後呢，就轉返嚟手環呢個面呢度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喺呢個邊呢度呢，做個引拔啦。好，咁呢，呢度就有一個扭門咯喎。咁為咗更靚呢，我哋就要喺呢啲邊度呢，做一行引拔嘅。嗱，就係喺呢啲窿位，係啊，呢個窿啦，將鈎針穿入，勾條線上嚟，然後呢，將佢勾過呢一條線，咁就引拔啦。咁呢，就一直喺呢條邊呢度，做一個引拔啦。而家呢，就引拔咗呢條帶嘅一邊啦。咁我哋呢，就繼續呢，喺呢個套嘅邊緣呢，我哋就引拔啦。咁呢，做一圈引拔，一直呢，就到扭門呢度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，就喺呢個扭門度勾短針啦。咁我哋只要勾滿咗呢個扭門就得噶啦。嗱，就將支鈎針穿落個扭門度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勾一個短針捆住嗰條邊啦，咁就會實淨啲啦。咁你勾滿佢就得噶啦。嗱，咁樣咯，一直圍住佢啦。好呢，就喺第1鎖針呢度做翻個引拔，
好，咁就將呢條線剪斷啦。咁就將呢條線拉晒過嚟，跟住呢，就用一支縫針穿入嗱先頭嗰兩條線，咁呢，就將條線穿咗過去先啦。然後呢，就喺頭先呢個最後嗰個引拔位呢，嗰兩條線中間呢度穿落去。咁樣呢，如果你睇唔清楚，你就睇翻我旗仔嗰個影片嗰度呢，就比較大啲，因為呢啲欄好幼啊嗱。咁佢條邊呢就好完整好靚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將佢穿落個底面呢度，收埋呢條線，咁就 OK 啦。其他嘅線都係咁樣收喺個底面啦。再有多餘嘅線呢，我哋就可以剪咗佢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勾嗰幾朵花仔啦。咁朵朵都係一樣。